其實香港冇一個狗場，冇一個 shelter 裏邊嘅小朋友係幸福嘅。一定係入到屋企有家人嘅照顧，先至係最幸福嘅小朋友。大家好，咁我就叫潘潘啦嚇，咁就係樂樂協進會嘅創辦人啦。我哋嘅樂協創辦嘅年份就喺2021年嘅2月份。我哋現時大概有153隻狗啦，喺我哋嘅場內同埋喺我哋嘅 Foster 嗰度咯。你哋而家咧一日有150幾隻狗喺度啦，你一日嘅工作會係啲乜？其實我哋呢度嘅工作相對簡單嘅，因為狗多啦，所以其實我哋喺平時餵食嗰方面咧，都係長期擺糧喺度，等佢哋小朋友邊個肚餓就自己去食。咁就最主要我哋嘅工作咧，都係做清潔。或者使命係啲乜嘢？我哋嘅宗旨就係能夠盡救呢4個字，喺前線嘅救援方面嚇，盡我哋自己嘅能力去見到有傷有病嘅，盡量救到幾多得幾多。當啲狗越救越多，救咗啲狗翻嚟嘅時候，到你醫好咗佢，但係你唔可以拱翻佢出街噶嘛，咁你就要諗地方去收留佢啦。咁但係救一隻可以接收到，救2隻可以接收到。當越救越多嘅時候，人哋都接收唔到我救翻嚟嘅狗嘅時候，我就要自己諗辦法點樣去安置佢哋咧。
大本營呢度呢個地方可以租出去，租俾我攞嚟照顧啲狗啦。咁就而當時嘅租金我自己又可以afford得到啦。咁就係咁樣機緣巧合就變成而家今日嘅 shelter 咯。我哋 shelter 冇家庭嘅溫暖，但係至少有適當嘅空間，令到佢哋可以跑跑跳跳，活動自如，又唔使擔心冇嘢食，又唔使擔心冇水飲，有病我哋會帶去睇醫生，我哋亦都會確保佢哋嘅身體嘅健康，同佢做足預防。其實係咯，做到我哋做嘅事咯。你叫佢一個認得我哋㗎，其實香港冇一個狗場，冇一個 shelter 裏邊嘅小朋友係幸福嘅。一定係入到屋企有家人嘅照顧，先至係最幸福嘅小朋友。有病有傷係冇人知，佢哋可以個身爛晒，得返半個頭，可能成個背脊都係一個大傷口爛晒咁樣出嚟，俾我哋發現到，原來呢啲先係真正需要幫嘅流浪動物咯。